各位觀眾，你哋知唔知道香港有幾多種雀？俾3秒你哋數，3、2、1，開估！哇！原來香港有550種雀㗎，佔全國嘅35%，所以香港其實係一個雀鳥天堂。咁雀鳥有分幾多類咧？我哋一齊睇下啦。其實就有候鳥啦，同埋留鳥。候鳥就即係話唔同季節先會飛嚟香港嘅，留鳥就係全年都會留喺度嘅。咁喺留鳥同候鳥之間咧，就仲有水鳥同陸鳥。水鳥顧名思義就喺水中揾食㗎啦，陸鳥就喺森林、山崗、草地嘅。睇下啲咩雀先。哇！呢隻咧係我哋嘅明星級雀啊，特別靚嘅，係咪話好靚嘅？銅藍鶲幾靚啊！仲有一樣嘢喎，雀仔裏邊咧，男仔係靚過女仔嘅，人咧就係女仔靚過男仔。雀有好多種㗎，有好啲咧飛得好好，有啲咧好識照顧屋企，有啲咧好似大聖咁咧係會開個棺㗎噃。其實喺公園你都可能見到佢哋㗎。睇下呢邊先，呢種雀仔我哋要珍惜嘅。請大家以後要好好保護，見到佢哋要安靜啲，就係家燕。佢哋咧對我哋嘅生態環境好好嘅，而且家燕咧對屋企好好嘅，佢哋會湊小朋友，同埋佢成日會返自己嘅舊嘅巢裏邊咧，係去哺育佢哋嘅小朋友，所以咧千祈唔好破壞佢哋嘅巢。另外有蒼鷺啦，大家一定睇過《蒼鷺少年》嘅電影啦。另外就有鷺鶿，鷺鶿咧甚至係遊客表演過，如果大家有去過桂林咧睇到，但係佢仍然喺香港都有好多嘅，佢哋都係捉魚高手嚟㗎。介紹2種捉魚嘅最叻嘅嘢，就係翠鳥。大家知道啦，佢哋嘅英文名叫 Kingfisher， 咁即係話咧，佢哋係捉魚嘅皇帝啊。咁咧藍翠鳥啦、藍翡翠啦，同埋普通翠鳥。呢個咧普通翠鳥咧喺香港好多地方咧，公園啦、維港兩岸咧都會見到嘅。藍翡翠咧就難啲啦，咁大家可能咧係要去到天水圍啊，或者係呢個係濕地公園啊先會見到啦。咁另外咧留鳥裏邊咧，大家成日最見得最多嘅就係紅耳啤啦。呢個連珠燈有個酒粒嘅紅嘟嘟嘅咧就係紅耳啤啦，佢咧係我哋常見到最多嘅。仲有咧就係好靚，好似係孔雀鳳凰嘅一樣嘅，係紅嘴藍雀。當然咧，仲有一隻咧唱歌唱得最好嘅，呢個咧就樣靚，呢個咧就係唱歌最好。我哋最好嘅歌星就係呢一個係鵲鴝啦。鵲鴝咧係有個俗名嘅，好笑叫豬屎仔，因為佢咧吱喳喳吱喳喳咁樣嘅。仲有咧黑領略鳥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啊！喺好耐以前咧，有一隻黑領略鳥咧就係受咗傷，我哋屋企咧就見到佢好慘，於是我哋就收養咗佢，幫佢治理，之後我哋放翻出去。我仲記得當佢放出去嘅時候咧，佢回頭望我嗰一刻，原來咧雀鳥都好有人性嘅，佢同我哋都可以有感情。希望大家尊重我哋嘅環境。當然啦，喺維港兩岸，大家最有機會見到嘅就係大白鷺啦。仲有一樣嘢大白鷺好有趣嘅，就係佢有婚紗背後嘅樣嘅。所以你見到佢咧，呢個就係佢準備生 BB、準備哺育佢哋嘅下一代嘅時候嘅樣啦。啲羽毛特別靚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千祈唔好騷擾佢。仲有夜鷺，夜鷺係近年香港喺我哋維港兩岸見得最多嘅雀鳥嚟嘅，包括喺呢個屯門啊，喺天水圍啊，喺呢個地方咧都會見到夜鷺嘅，好多成群雀結隊咁樣同我哋一齊係打招呼。當然仲有雌鷺同埋白胸翡翠。雌鷺咧好特別嘅，佢有啲細個嘅時候嘅雌鷺個樣咧係好似呢個夜鷺嘅，咁所以大家以後見到咧就唔好搞錯。仲有一樣嘢，點解要介紹咁多雀同埋咁多分類咧？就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啲雀鳥咧都係你哋會見到嘅，所以歡迎大家去睇佢哋，好靜心咁欣賞佢哋，因為大自然創造咗美麗嘅世界。希望大家一齊嚟荃灣大會堂睇下呢個展覽。